今日咧帶大家睇下一個 Wetland 嘅兩房連天台特色最新放盤，即刻上單位度睇下先。一入門口左手邊就係無線充電啊，有啲鞋櫃啊咁樣啦。跟住入翻嚟飯廳嘅位置，開放式廚房啦。雪櫃、洗衣機、微波蒸焗爐、電磁爐，基本原有嘅發展商配置。左手邊就有呢個洗手間啦，鏡櫃、企缸都一樣噶啦。睇翻客飯廳，客廳咧都係兩邊擺電視都得啦。出嚟睇埋個景係幾靚嘅。近有屋苑內園嘅泳池景啦，遠咧就有呢個濕地景。經過鏡頭係爭啲啦，肉眼睇咧係望到埋深圳市景都幾靚嘅。睇翻單位入邊，呢個細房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設計，喺出邊影入去睇下。做咗啲櫃啊，做咗個地台收納空間啊。改咗趟門啦。成個走廊入邊咧都係一個展示櫃。走廊嘅地下啊，入埋去主人房咧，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嚟嘅。大把位擺嘢啦。上嚟睇埋個天台啊。由門口開始睇起。係啦，一入嚟咧就擺咗啲好大嘅儲物櫃啦。呢度又有一個。本身有水龍頭、有水、有電，防水電掣啦。呢邊咧，佢又擺咗啲台凳啊。你哋就可以招呼啲朋友啊，喺度燒下嘢食啊，飲下紅酒。上邊遠望都係一片綠油油嘅景色啦。前面仲望到濕地深圳市景。再從呢個角度望一望個天台，多個空間用曬下嘢，上嚟燒下嘢食。睇完呢個咁有特色嘅單位咧，鍾意嘅叫我帶你嚟睇下，多謝各位。